咁咧你都要知道啦，呢個就相機啦。如果你撳實佢嘅話咧，你會見到咧有呢啲咁嘅功能出嚟嘅喎。如果你想拉出嚟嘅話，譬如話你中意自拍嘅話咧，你咁拉出嚟嘅話咧，就變咗一個自拍啦。每一次你撳呢個掣嘅話咧，就變咗一個自拍嘅，啱唔啱？係好方便嘅。但係如果我要多幾樣嘢嘅，我唔係要咁多，我仲要多啲嘢嘅話，咁咪點算咧？咁呢個冇辦法嘅喎，因為咧三星係俾3個選擇俾你。你譬如話，我中意拍短片嘅，我就咁樣開咗佢。但係如果我要一個係好似係 portrait 嘅人像影片嘅，根本冇選擇嘅咯喎。咁點算咧？你知唔知道三星咧有個全新嘅功能咧，最近出現咗嘅，我就會教你啦。如果你仲未撳 subscribe， 快撳 subscribe 啦；仲未撳鐘仔，快撳鐘仔。同埋咧，仲有4個 channel 嘅話咧，幫我 subscribe 埋佢，咁咧你就幫咗好多噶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就講下咧有咩嘢新功能咧喺個相機裏邊嘅，你一定要好有興趣嘅。呢個咧有2個方式去做嘅。第一樣嘢咧，我哋就撳實呢個相機啦，我哋就直接去 widget，OK？咁咧你就會見到咧，而家三星咧就多咗呢一個嘅功能啦，叫做 Customize Camera 啦。咁咧就之後咧，我哋就拉出嚟先啦，我就放喺求其一個地方 ，OK？咁我當我放呢個地方啦，你會見到咧喺下邊咧已經多咗一個新功能咧，就係 Starting Mode 啦。你會見到嘅呢度咧就問你前鏡定後鏡，咁我話後鏡啦。咁譬如話我要一個係乜嘢咧？我要一個係 portrait video 啦，人像影片嘅。咁我就撳呢個掣，或者撳呢個咧，好冇 director view 呢一個咧，其實幾好用嘅。咁咧就之後咧變咗我就係後邊啦，即就之後咧 director view 吹翻去之後嘅話咧，我就撳個 save 啦，記住係咁樣樣啦。你咧係可以求其揀一個 background 啦，我求其揀一個啦，好冇？譬如話我個大佛啦，咁咧就撳 save。咁而家咧就咁樣樣嘅 ，OK？如果我每一次咧撳呢個掣嘅話咧，就變咗咧2個 camera 啦。你會見到有2個 camera 啦，一前一後啦。你會見到我呢度嘅。咁呢個咪好方便咯。我唔使一定要跟住佢呢一個要我揀邊3樣嘢。我而家咧仲可以咧撳實佢啦，撳個 widget 啦，拉呢個出嚟啦，當我拉去 whatever 拉去啦，拉去呢度啦，好冇？咁咧，你係可以 Starting Mode 啦，你係可以揀話前鏡啦，當你咁你話 Slow Mode 又得 ，Hyperlapse 又得，做乜都冇問題嘅。嗱 ，Single Take 又得，如果你想嘅話，咁你就之後你撳個揀咗幅相啦，就代表你嗰個 front page 啦，咁我會 save，咁變咗咧就咁樣樣噶啦。每一次咧，我撳呢個掣嘅話咧，就出現咗前鏡嘅 Single Take 啦 ，OK？咁希望呢集幫到你啦，撳 subscribe 啦，下一集就見到你，拜拜。